跟住介紹呢個動作呢，個屈腿動作，主要練我哋嘅後大腿。好啦，咁首先呢，就調校嗰個凳廳前後啦，調校好之後呢，呢個軸心位對翻住我哋嘅膝頭哥軸心位。好啦，呢對擺咗上嚟睇下啱唔啱先。好啦，下背嗰個貼咗之後呢，咁呢個膝頭哥就喺呢個位置，咁就啱啱同個軸心位成一直線。跟住之後呢，就校呢個位置啦。咁呢個位置呢，就係小腿個長度。咁我哋就爭對上嗰粒位嗰度勾住，就爭少少。會唔會好啲？好啦，準備好晒之後呢，咁仲有呢個動作呢，就係做一個位置，就係呢個位置。呢個位置呢，就係我哋起動嗰時嘅角度。咁通常呢，大髀同個地下平衡就 O K 嘅啦。如果有誤度差啲人呢，就要將呢個放翻低少少，令到個下背一定貼住。好啦，準備好晒之後呢，跟住我哋將上面嗰個箭放落嚟壓住個大髀。呢個係固定我哋大髀，唔會俾佢跣出嚟嘅。好啦，吸啖氣，呼氣用力向下勾，勾到個膝關節90度，吸氣慢慢上翻嚟，呼氣。